大家好，我係黃修啊，我要翻嚟啦，我要繼續屌，係啦，我要繼續屌，係啦，我除咗要屌香港議會之餘，我仲要屌另外一個係 under 香港議會嘅一個 organisation， 個名叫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，係啦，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係專門做咩嘅咧？就係、接收一啲市民嘅案件係啦，舉報案件係啦，俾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去調查。But 即係要講嘅 but，第一，我哋香港議會一冇經濟能力，二冇支援，三冇技術，四冇啲架構，即係啲 system。我哋係點樣去做獨立調查咧？係啦，咁咧，我係上個禮拜咧係香港議會入邊，即係開會嗰陣咧，我有提過，我身為香港議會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嘅其中一個成員，咁我提議可唔可以即係我即係專門去請啲外援過來，去幫助我哋去做嗰啲調查啦。第一咧，我係冇呢個技能啊嘛，我冇技能又冇技術，我點樣可以做調查咧？係啦，我係成員，so 咁香港議會係一個人都冇出一粒聲都冇嘅，係啦，我話我揾嘅外援咧，佢要收錢嘅，可唔可以即係如果大家得嘅話，可唔可以慷慨解下囊？係啦，俾下錢之後咧，掉啲錢係獨立調查委員會入邊，之後請個外援過嚟幫我哋搞調查，係啦，佢好勁㗎，佢係識做嗰啲案件調查㗎，係啦，因為佢係 detective 嚟㗎，係啦。之後咧，我要更加繼續屌嘅係，成個香港議會獨立調查委員會入邊嘅人數咧，我同埋 Lily 同埋阿錢寶芬會長係啦，得3個人啫，3個人點做啊？一個咧，即係我啦，我有認真去做嘅，係好認真去做，去睇翻啲 case。但係我收到嗰啲 case 咧，佢啲資料啊，好模糊啊，真係好模糊㗎。同埋咧，如果嗰啲所謂嘅案件咧，其實睇翻新聞都可以知㗎，係啦，睇翻新聞都可以知道嘅，係啦。我做唔到係因為咧，我需要認真去睇，我需要認真上去幫助，但係第一我冇嗰個技術，冇支援，三又冇財政，我點樣去做咧？冇啊，根本做唔到啊！我做出去請人啊，我都做唔到啊！我冇錢啊，係啦，就咁簡單。之後咧，阿 Lily 除咗齋講啊〜我哋幾時做報告啊？幾時做報告啊？幾時去開工啊？喂 ，Lily 你有錢財㗎嘛？你錢財做多過我，點解你唔去做咧？係啦，你仲係財務委員會嘅成員嚟㗎喎。喂，你應該識下啲點講咧，即係啲財政能力你識啦。點解你唔去做咧？係啦，我唔明點解你要把個波停俾我咧？之後咧，我哋嘅會長咧，準確嚟講係我唔知喎，乜都唔識喎，係啦，你唔識乜都唔知，點解要做會長啊，大佬？喂，你一冇技術，二冇人物，你點樣做啊？我真係唔明 ，I don't know，我真係唔明啊！呢個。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係啦，我真係唔明。之後咧，仲有一個好誇張嘅係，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
建立之初咧係有夏海俊所提出嘅，係啦，佢提出嘅去建立呢個 organisation 嘅，但係佢唔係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嘅成員，係啦，佢提出建立，佢提出一啲建議，但係佢唔係入邊嘅成員，亦都冇去支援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，係完全乜都冇做到嘅，係啦。之後咧，我做唔到啦，我雖然有去認真去做，但係我係真係做唔到。之後咧，我講咗我做唔到，之後咧佢又開始話咁失敗嘅，點解會係？我唔係失敗啊，我唔係做唔到啊，我係冇技術啊，冇外援啊，我係冇外援啊，冇財政我點做啊？係啦，我唔明啊，我真係唔明啊！之後咧，佢唔單止唔係成員之餘咧，仲指手畫腳，係啦，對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，我唔知係啦。如果你想俾啲意見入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嘅話，你加入真相獨立調查委員會係好嘅喎，係啦，你有啲 idea，但係我啲 idea 諗唔到咁多，係啦，我第一咧有好多嘢做，真係好多嘢做嘅，係啦，真係好多，係啦，為咗香港議會，我係放棄咗好多嘢嘅，係啦，我真係好攰，我第一我係真係好攰，第二我真係諗唔明，係啦，點解會咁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多，我就講咁多啦，拜拜。